仲有班內記，佢喺我藝術創作上咧都揾緊一啲真我嘅空間㗎。我哋交俾安德尊啦。視藝無限展出真我，今日安德尊介紹兩位咧精神康復嘅兩位長者，同大家分享下佢哋嘅創作。喺藝術創作裏邊咧就非常有，即係我覺得佢哋非常有成就，同埋非常有貢獻啊！因為大家睇下台面上邊咧，就有啲好得意嘅一啲展品俾大家一齊分享。先介紹兩位嘉賓，一位係謝哥哥啦，早晨啊！早晨。另外一位就係黃姐姐，早晨啊，兩位。阿謝哥哥咧就係好專心於喺呢個陶泥嘅創作上邊啊！阿謝哥哥。做乜咁有興趣做啲陶泥公仔咧？玩下咁樣啦。玩你唔係玩喎，好認真喎，出嚟係咪每一件嘅產品都好靚喎？你除咗話玩之外，你喺一個創作過程裏邊，你係點樣去有個新嘅思維，或者係點樣去做出嚟㗎啦？阿 Sir 幫我做嘅。阿 Sir 教你嘅，教我嘅。咁你就跟住去做啦。係啊。好啦，睇睇條恐龍先，大家睇下條恐龍好得意嘅。條恐龍係你整㗎啦，你有覺得點解要整條恐龍咧？威猛啊！威猛，但係我睇呢條恐龍一啲都唔威猛喎。佢擘大個口喎，擘大個口做咩啊？血盆大口咁大個嘅咧？食嘢。食嘢，但係食嘢點解我哋食嘢見到個口擘大就算啦？點解擘到歪晒嘅個口？食緊嘢啊！食緊嘢，所以你話嗱，佢哋嘅創作咧就的確好特別。我諗大家咧未見過咧，嗱你睇俾睇下啦，你睇下隻眼喺上邊嘅條恐龍喺食緊嘢，食到個嘴都歪埋，你話幾得意佢？的確好有創意，好得意。我哋睇下另外嗰兩個展品，呢一個係咩啊？牛仔褲。牛仔褲邊個教你做㗎？自己諗。呢個喎。牛仔褲喎。牛仔褲又自己諗㗎？呢條咧？裙。牛仔裙又邊個教你做㗎？自己諗出嚟。兩個都自己諗出嚟㗎。嗱，呢兩個點解咁有興致要做一個牛仔褲一個牛仔裙咧？雙雙對對啊！雙雙對對，好開心嗬！好啊！嗱，另外一個咧，我就睇到咧，我隔離呢位係黃姐姐。黃姐姐咧就唔係話專心於呢個陶泥，佢係專心於呢個繪畫。喺安德尊咧，同埋兩位長者後邊呢度咧有3幅嘅畫咧，都係黃姐姐繪畫嘅。嗱，中間呢一幅咧。就係黃姐姐個好特別嘅作品，就叫做靜思。黃姐姐，我請請教下，呢個靜思有啲咩意念嘅咧？呢個靜思係冇咩意念嘅。係你畫嗰時點解會創作個咁嘅產品出嚟咧？我想問啊。唔係畫嘅，老師大家一齊喺度歡聚嘅時候啊。哦，歡聚嘅時候，然後做出嚟㗎。係啊。哦，咁畫咗一邊。係畫咗一邊，冚埋佢打翻開咁嘅，就變成兩邊啦。係啊。咁點解會有個靜思嘅概念喺度咧？點樣睇到佢靜思咧？呢個公仔耷低個頭諗嘢㗎。哦，嗱，大家睇到啦，安德尊手上呢本書裏邊有一個同樣嘅畫，就刊登喺呢一本書裏邊，就係同大家一齊分享嘅。你睇下呢個畫冊裏邊，我見到公仔係耷低個頭，就喺度想嘢啦，係咪咁啊？嗱，我哋見到咧呢個畫冊上面咧，除咗有黃姐姐呢一個畫之外，仲有一幅咧係水墨畫。呢個畫係畫乜嘢㗎？畫梅花。畫梅花，你見過梅花未啊？見過啦。咩時候先有梅花㗎？冬天。冬天啊，冬梅啊。咁我哋見到咧，佢哋兩位咧好有創意，而且黃姐姐嘅作品咧亦都輯錄喺一本畫冊上邊。黃姐姐有冇參加過比賽啊？有啊。有冇贏獎咧？冇。冇贏獎會唔會覺啲失落啊？唔會。點解咧？因為有咗呢個畫畫嘅意念啊，大家舍友一齊歡樂。哦，你寧可就同大家一齊歡樂嗰個興趣最大。係啊。我想請教下你，有時我見到啲相片裏邊咧，你會同啲小朋友一齊創作畫，仲踎晒喺地下，其實又有啲咩嘅想法咧？哦，同埋啲小朋友一齊咧，大家開開心心。一齊歡樂。最緊要歡樂嗬。係啊。阿謝哥哥有冇話同啲其他人一齊分享，話點一齊做呢啲咁嘅陶泥公仔㗎？有。有啊。社工啊。係。義工啊。好多一齊同你一齊創作嗬。我哋其實咧，我潘芳芳小姐咧，佢都好欣賞兩位啲公仔。如果下次咧，你如果係再嚟嘅時候，可唔可以做多條呢啲嘅恐龍送俾我哋咧？下次送一個咩恐龍俾我哋好啦？潘芳芳想要邊條恐龍啊？呢條恐龍咧，可唔可以今次借你上嚟送俾我哋啊？
可以。可以啊。係啊，呢條恐龍好開心啊，我好中意，出面已經睇咗好耐㗎啦。但係呢條恐龍唔俾得你啊，因為呢條恐龍我要嘅。係咩？但係阿謝哥哥話想做翻條恐龍俾你喎。做一條開心嘅得唔得啊？得唔得啊？我要笑嘅恐龍得唔得啊？得。咁啊，想阿黃姐姐下次咧就唔好靜思啦，唔好諗啦，淨係畫一個咧好開心嘅人俾我哋一齊分享，好唔好啊？好。好冇啊？好。咁啊最好啦！今日我哋非常多謝兩位，記得啦，我哋開心老友記嘅目的咧就係希望透過節目讓各位老友記咧大家都開開心心。兩位都透過你哋嘅作品令到我哋大家開開心心啦。係啊，展示真我啊嘛。同埋確定咗自己嚇。係啊，多謝曬兩位上嚟喎。多謝曬。我哋同大家一齊講拜拜好唔好？好。我哋食早餐啊！拜拜。